早上好，晚上好，24小時都好。今日我哋準備好要去沙灘去玩，跟住呢啲就係我哋嘅裝備，跟住有沙灘嘅墊啦，跟住有呢個遮太陽嘅，仲有啲凳，跟住呢個就係拖車，攞呢對雲就唔使咁攰啦，係嘛？係咯，方便啊！好，一切執好晒，上車準備出發，沙灘見。我哋就快樂出發。好，我哋已經到個海灘啦，跟住呢度一行入去就係海灘啦。跟住我哋而家落貨，攞呢個車嚟，係咯，裝。呢個沙灘喺 New Jersey。哇！呢度咁靚嘅，咁冇乜人喎，幾好喎。Hello yeah， 喺呢度，喺呢度咯，唞唞先啊。真係好重啊！去運動。我喺二頭肌真係出晒嚟嘅，睇下。心跳啊！我心跳加速啊！呢啲好似旁邊有蚊帳會撞風咧，定係？咁撞風？綁起身啦 ！OK， 我哋而家搭呢個棚。綁起身啦！呢啲咁啊。OK， 咁呢個我哋就係搭好啦。呢個就係遮太陽嘅棚，跟住再整多個遮喺旁邊嘅呢個。呢個就係今日我哋嘅基地啦。OK，perfect， 呢個就係我哋嘅基地。一望無際嘅海洋，跟住我哋嘅基地啦。跟住我哋今日就喺呢度活動，打地釘，因為呢個我哋係露營嘅帳篷啊，所以唔係好適合呢度。不過冇所謂啦，問題最多，再多都有解決嘅辦法。跟住我哋再整一個呢個喺度，完美。我哋就開始享受我哋嘅沙灘時光。OK， 執嘢，享受咗一個完美嘅休閒嘅海灘時光。而家我哋就執收東西回家了。到家 ，Welcome home。跟住我哋就返去沖涼、執拾、唞唞，跟住晚黑食牛扒。
OK， 休息休息。休息咗一個下午，跟住勤勞嘅曹媽媽開始煎牛扒啦！哇，香得很係嘛？牛油嘅牛扒，呢個咩粉啊？意粉啊？意粉，仲有沙律，就係我哋今日嘅晚餐啦。曹媽媽辛苦曹媽媽啦 ，very nice。哇！跟住我哋而家下午茶時刻係食咩啊？茅山王榴蓮，哇，冇得輸啊！嚟啊，開始。未開。得你聞下先啦，唉，費事嘥咗啲氣味啊！茅山王榴蓮喎。食完個靚榴蓮，就到下一個我哋項目家庭娛樂坐大啲，跟住仲有啲水果，豐富啊，仲有零食。可惜個味都係榴蓮味嘅，好啦，今日就以一個開心嘅活動結束，大家聽日見啦！聽日我哋就離開呢一度啦。攞杯水上。拜拜。即係攞佢啊！